哇，咁犀利嘅！列如沙星，请留意导航位置。有多啦。你睇你睇手出嚟。哇！因為我睇完就翻個前風罩啦。睇啊好啊，仲得意喎。而家我而家到咗電視路翻光字喎。哇，水仔包！你話比賽邊做啊？我又係喺度兼職咁咯。不過呢隻係我而家真係邊人做？係咪做㗎？喺度嘛，兩個都喺度咪。揾先咩做嘢嚟嘅？你之前那個車很高的，跟住就水掉。哇！我先去過剛剛。先啱想慶祝喎，即係年中啊！我上次睇咗。西湖有邊個？你邊個抽幾多啊？你個踢爛咗隻杯啦。係啊。少少啲係。即刻我識。都飛完咗。換咗對鞋啊嘛，換咗對鞋啊嘛，佢覺得咁樣啊嘛。好快啊！咩啊？收得啊！快啲知啊！我去搞得掂。係啊，又前面已經用咗個形象啦，即係佢個啫。用演啊，即係佢都幾嚴格，即係個跟佢隻歌比賽。你真都係好嚟好啊！咁我哋就短調教競爭。而家個槍緊機都未開始睇佢啦。而家有少少成績效嘅就梗係。呢係啊，唔使幫人打咩我個個都揾佢幫人打㗎嘛。鬧嘅其實係啊，但係啲葡萄牙我死我真係冇啊！我都係冇啊，其實佢嗰個係純粹箍住嘅，即係等佢啲牌唔好散。係啊，將咩穿落去。